今日咧，今日咧有幾件事講。第一件事咧就係今日好濕啊！今日咧係回南天啊，有95%咁高啊濕度。你話幾恐怖？好啦，第二件事最重要嘅，我尋晚2點啦就見到你條友咧喺馬路中間瞓咗喺度。佢又唔係瞓喎，佢就輕微喐下。咁我驚佢咩咧？我驚佢俾啲汽車揩親，我以為佢受傷，咁我就試下嗌下佢個名啦。嗌咗，但係佢就冇望過嚟啦，因為佢都唔知，因為我都唔係好大聲啊嘛。咁佢就喐一下，跟住佢就慢慢咧就行翻去對面啦。你話你幾危險？你瞓喺馬路中間，你知唔知好危險㗎，爸爸？我知你係唔知道咩叫馬路，你亦唔知乜嘢係行人路。佢淨係知咩咧？總有動物啊，有人攻擊佢咧，就覺得呢啲係壞嘅，其他就係可能係好㗎啦，應該係。唔好咁做啊，爸爸，知唔知啊？唉。真係俾你嚇親，我哋睇下今日幾濕，係啊，今日真係好濕啊！回南天啊，呢幾日都係㗎啦，應該。你記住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咧，哎呀，俾你嚇親啊！好，我攞去幫你斟水啊！冇嘢冇嘢。冇事，快啲食啦！唉，嗱，佢應該知我鬧佢啦，佢都冇望過我。好。